當三代人、三種語言、一個教會家庭聚埋一齊，參加教會聯合生活營，會變成點呢？今年我哋搞緊一樣特別嘅活動，今次唔只係一個聯合嘅生活營，而係一個充滿合一、敬拜並一同經歷神嘅時刻。不如聽下去過生活營嘅人點樣講，佢已經好期待，話唔定你都好興奮。英文名叫 Landa， 所以教會啲人通常都係叫我做 Landa。咁我係2015年咧開始參加華恩堂嘅聚會啦。咁我參與嘅有詩班啦，亦都有參與愛家冕嘅團契啊咁。我第一個印象就覺得個地方好靚，因為咧佢面對海。咁我啲屋咧就好似啲 resort 咁，所以咧入到去係一種好 flash 嘅感覺。覺得佢哋裏邊有啲 facility 咧都比較真係多元化啲啦。咁我相信會多啲人會 enjoy 多啲啦。我覺得係個好好機會嚟嘅，因為我哋三堂都有唔同時間嘅聚會，咁所以彼此嘅認識咧係比較少啲。咁我覺得可以藉著呢個營會咧，可以三堂裏邊咧，大家弟兄姊妹可以互相去認識啦。我覺得營會今次我個主題係即係承傳同埋即係跨代啦。咁我覺得真係嘅，教會係需要有承接人嘅。咁同埋加上我哋每一堂都有唔同嘅 culture。咁我覺得喺呢個營會裏邊可以大家去感受一下唔同嘅聚會裏邊有唔同嘅感覺啦。我希望喺嗰個營會裏邊，大家可以感受到我哋真係一個家，可以一齊喺嗰個營會裏邊 enjoy。我哋籌委會裏邊，我哋都盡量希望搞一啲嘅 program 能夠去適合晒三堂營會都能夠去可以體會到嘅。我覺得佢哋應該要跨開一步去嘗試下去參加一啲唔同嘅營會，因為如果淨係粵語堂嘅話，咁我哋都係認識翻自己嘅教會自己嗰個堂會嘅人啦。咁但係今次有三堂嘅唔同嘅營會嘅話，咁我覺得係可以進一步去了解教會喺整體上嗰個結構同埋整體上嗰個嘅大綱係點行。我覺得無論係年紀或者 language， 有神裏邊其實係同一個 language， 同一個年代。其實之前參加一啲營會都有一啲嘅年青人喺裏邊嘅。咁我覺得我哋當中能夠同年青人一齊合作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覺得喺佢哋當中亦都學到好多嘅嘢嘅。我比較期待咧，真係睇到唔同年齡層嘅弟兄姊妹嘅合作，呢個係我好想期待得到嘅。大家唔好錯過一個咁難得嘅機會，三堂合一嘅真係要幾年先一次，快啲嚟啦！我哋等住你哋。